嗱，佢出緊馬寶洞，咁啊拉佢。香港海關，咩事做乜嘢？冇用。我係香港海關嘅黃志明。無論毒品以任何嘅形式出現，我哋海關都會堅守崗位，守護香港嘅下一代。我係喺1991年加入公務員。我想利用我嘅知識同埋技能服務市民，貢獻社會。所以喺中學畢業之後，我就決心投考公務員。我選擇加入海關呢，因為海關喺社會上好有認受性，加上着住制服好有威嚴。加入咗部門之後，我更加發覺海關工種係非常之多元化，亦都極具挑戰性，令我得到前所未有嘅滿足感同埋使命感。我係喺2025年1月由毒品調查科調任到誠信管理課嘅，而喺之前，我自2019年開始就喺毒品調查科工作，主要負責帶領隊員進行打擊販毒嘅活動。喺毒品調查科帶領隊員進行緝毒行動係令我特別難忘嘅，特別係一連串最近打擊新興嘅毒品伊托米茲嘅行動，令我特別深刻。就會進一步就進行一個監控遞數。記得我嘅上司將部門搜集到嘅情報同我分析，指示我同我嘅隊員盡快對伊托米茲販運進行研究、跟進調查同埋打擊販毒嘅活動。咁我哋而家就出發啦。成個過程咧都係好艱辛嘅，但係我哋都全力以赴，因為大家心裏邊只係諗住一樣嘢，就係早一日進行打擊，就早一日對社會少一個禍害。我哋嘅行動好多時又快又急，行動細節亦都係瞬息萬變。嗱，攞咗貨，收到。所以我哋隊員之間嘅合作同埋合拍度係非常之重要。作為前線嘅指揮人員，我會利用我嘅專業知識同埋過往嘅經驗，因應現場實際嘅環境，指示我嘅隊員咧作出多方位嘅部署。我哋嘅團隊上下一心，努力付出咧，阻止毒品流入社區，保護咗無數嘅家庭，避免受到毒品嘅傷害。緝毒調查嘅工作咧係非常之繁忙，經常都要通宵達旦，又要同販毒集團咧鬥智鬥力，所以咧我哋大家一隊咧互相支持、互相鼓勵、互補不足。喺每次完成一單案件之後咧，我哋嘅團結精神啦、默契啦同埋感情咧都會慢慢咁樣增加。明哥咧擁有豐富嘅前線工作經驗，佢嘅工作熱誠咧感染到我哋每一位嘅隊員。作為一位總關員，佢充當咗上級人員同埋前線人員嘅橋梁角色，能夠上情下達。年資較淺嘅同事咧喺佢嘅帶領之下咧，都能夠逐漸咁樣成長。除咗緝毒之外咧，我喺2016至18年就喺海關學院工作。我總共擔任咗9班關員基本訓練課程嘅助理課程主任。我見證住佢哋每一位由接受訓練到成功畢業。新入職嘅見習學員會透過接受有系統嘅訓練啦，學習海關所執行嘅職責，掌握各方面嘅技巧同埋專業嘅知識。更重要係透過灌輸維持良好嘅品格同埋紀律嘅核心價值，確保佢哋日後能夠誠實可靠咁樣去履行公職。得到公務員事務局局長嘉許狀，唔單止咧係我個人嘅榮譽，而係整個部門得到香港市民認同嘅成果。我想同我嘅同事分享，就係無論你喺邊一個工作崗位，只要認真、用心服務，我希望我分享嘅故事能夠鼓勵大家一齊為香港努力，令香港變得更好。